烏角咧就係啲油溫控制要好好嘅。我哋通常咧就係要一般打出嚟個烏即係180度油溫度啦。視乎喺每一手個烏角咧，每個人打出嚟都唔同，個溫度都有啲差別嘅。咁我哋多數就係用啲壺咧試一試啲油溫先，咪未得嘅。燒到佢有180度到，就收摸落去呢啲位咧就好興啊，咁就可以。千祈要企穩好先好擺隻手咁啊！一擺隻手落去燒燶咗，最好唔好咁試咯，就係用啲咁嘅試一試穩陣啲。好傳統啊，係由啲施工啊嗰啲傳到落嚟㗎啦。打烏角咧都係配合得到油溫，好好先炸出嚟先靚。一落去起花頭，咁即係證明啲油溫啱啦，要慢慢落。起花頭哇係喎，哇，好靚喎！我原來就係咁樣個雀巢咁樣走出嚟，係咪啊？就變咗雀巢啦。嚇？呢件油攞出去賣啦，咪起曬層次，起曬哇！花細㗎。咁啊拎出去賣啦，係嘛？好，咁我哋跟阿師傅出去睇下。